話說咧，第一次長咀之旅咧就係2019年2月，咁自此之後咧就立志每年都去一次作為週年體檢，順便咧探下呢個咁靚嘅地方啦。咁咧第二次去咧原來都係2019年喎，咁今次咧係12月，咁就今次再路咧就用呢張圖嚟做封面。呢張圖咧係啲星星同埋一個反轉咗嘅地下 overlap 咗，呢張唔係 P 圖嚟嘅。想知點解咧？請大家繼續睇落去。第一次去咧就如臨大敵，第二次去咧就知道自己有幾多體力，所以第一次咧就壓到 below 10kg，第二次咧就唔壓啦，就13點幾。咁啊平時都係15、6啦，咁啊去長咀大少啲咁多啦。今次最大分別咧就係可以早啲入去啊，咁啊唔使要趕住天黑前入到去，咁就可以輕輕鬆鬆慢慢行。咁啊話説咧，沿路咧行下見到地下咧嗰啲樹影咧係咁樣喎，半圓形嘅。點解咧？咁啊作為一個過氣天文愛好者就可以解釋下嘅。其實當日咧係日偏食嚟嘅，咁所以咧啲樹罅咧就好似個偏空咁樣，我 project 咗個太陽嘅影落嚟，咁所以咧就係一個食咗個太陽嘅影嚟嘅。咁咧為咗嚟長咀，日偏食都唔睇啦，咁啊淨係得呢一張相嘅啫。好，今次咧由大灣開始記，咁就冇啦，一路行晒個沙灘。咁今次咧個沙灘都幾多人喎，咁啊平時經過咧，其實呢度都唔多人嘅，因為嚟到呢度都要個幾鐘啦。大灣過東灣。東灣咧其實去過幾次啦，咁啊長咀都去過，去第二次啦，咁所以咧就唔睇地圖喎。點解衰咁咧？原來咧就行咗去另一條路落東灣。呢條路咧一落咧就落到沙灘嘅啦。咁但係咧落嘅過程咧其實有啲卡關嘅，因為咧都幾斜啊。如果孭住個大背囊咧會頂住個籮柚。當然都有好處啦，就係其實呢條路咧係快好多嘅。我落到去咧望翻轉頭咧，隊長竟然喺我後邊。嗱，而家我哋揾上企人石嗰條路啊嚇！嗱，而家見到有條絲帶，咁啊呢堆亂石嗰度，我哋試下行上去睇下係咪啦。認住呢條絲帶啦嚇！好，撩上，睇下係咪先？有路啊嚇，係啦，有條路喎，呢度真係好，希望冇行錯啦。話我哋行咗20分鐘上到嚟企人石呢度位置，呢個石好大咁。呢條路行上嚟，哇！行到腳啦，我哋睇下呢邊先，好快就到目的地啦，行到啫，好快啫啦，沿住條路嘟，1個鐘頭內可以入到去噶啦，我哋要行入去啦，如果咪4點去唔到噶啦，唞下先，頭先上到呢度好鬼攰。見到呢支嘢咧，就知道正式開始入咀啦。咁啊，今次唔記咁多啦，就目的地咧已經在望。其實咧真係唔係好長嘅啫，如果識行。咁啊，時間揾個位爆落去啦，咁都幾斜嘅，但係 OK 嘅。好啦，落到去第一眼見到上次嗰張台，真係非常之感動。有咗上次嘅經驗咧，加埋今次咧其實更大風咧，所以我哋嘅天幕咧就一邊咧係直接到底嘅，咁另外2個型咧就 set 喺天幕嘅兩邊，就係為咗咧製造一個擋風嘅空間俾自己，因為如果唔係咧就真係吹到命都冇啊！嗱，我哋嚟到長咀啦，終於都4點前嚟到啦嚇，起埋型嘅，起埋型。而家差唔多5點啦，哇！
哇！好大風啊呢度，好大風，好大風。今晚唔知頂唔頂得順啊？睇營棍爛先啦，定是係個營爛先啊？嚇，唔知啊，邊樣爛先啊？影翻幅相先嚇，呢個壇有埋個海景襯托，唔錯唔錯。好，影下呢邊，仲有少少陽光，落山㗎啦個太陽喺我哋後邊個山落咗。聽朝我哋喺呢度睇日出可以。呢段片仔咧就吹打都見到嘅，點解會影住煲水咧？其實咧就係一個好大教訓嚟嘅。今次咧係帶漏咗一個風擋，咁咧就唯有用張台仔嚟做風擋，結果一塊牛扒煎好鬼耐咧先煎熟，就幾乎咧用晒啲 gas 添。今次雖然冇帶風擋啦，但係都有嘢記得帶翻嘅，就係一件外套，唔使着雨褸啦。哇！10級強風啊！而家我哋匿喺個天幕下邊，你睇個天幕吹到發發聲，出邊啊仲大風啊！啲嘢都吹到冧晒。哇！好大風啊呢度，我哋而家喺度煮緊嘢食啊！睇住咩食先？哇！好正啊！雨粒粒啊，太凍啦呢度。希望而家冇咁大風啦。好啦，我哋繼續食嘢。雖然就係風大，但係都要影下星嘅。呢一張咧係獵戶座，咁都隱約見到 M42啦。不過呢粒咧唔係流星嚟嘅，係飛機嚟嘅啫。跟住咧就係 M45，即係七姊妹星團。呢個天底咧其實唔係太黑，都幾多光害。好啦，呢張咧就係封面照啊。封面照咧係咩嚟嘅咧？都係七姊妹星團啦，但係就 overlap 咗呢個地景就反轉嘅，因為個相機被風吹跌咗。夜晚晚拍條片先，呢度係長咀。哇！啲風咧大到黐線，拍片咧停咗嗰啲風，嗱就係咁咯。個影都幾見，因為真係頭先咧發夢咧，有條溝仔拆自己個影，跟住起身同佢隻抽。佢話我戴咗耳塞啦，已經都聽到嗰啲拆影咁樣，真係幾癲。天濛光荒山野嶺 feel 係咪一流呢？
咁啊，話説我哋個位都咁大風啊！咁你諗下，開邊竟然有人炸幾個營喎？原來咧係幾個後生仔咧差唔多天黑嘅時候咧就走入嚟嘅。第二朝咧再裝翻啲水啦，咁啊過濾煲滾，咁啊預備出去走嘅時候飲。朝頭早起身已經冇咁大風㗎啦，都係噗噗聲嘅吹到嚇。琴晚咧講到冇帶風擋就用多好多嘅士，但係最後咧都夠氣煲埋個芝麻糊喎。好，介紹翻呢個咧係一個暗黑技術嚟嘅，就係曬翻乾啲嘢，咁啊唔使洗咧就會攞走啊，洗都冇用啦，你翻到屋企咧都會再洗嘅。我哋兩條友都慣咗一個人去露營，但係今次真係要兩個人。你睇下，因為勁大風收嘢咧，一個人根本收唔到。是但的我爆上去，正如我是但的爆落嚟。好啦，走人。臨落翻大灣呢個位咧，次次都覺得好型嘅，好似進入另一個世界咁樣一樣。咁啊，依家回歸現實啦。好，卒之翻到嚟風平浪靜嘅赤徑啦。咁咧回顧下今次行程咧，除咗唔記得帶風擋呢件低能事之外咧，就係帶咗個小吉他，但係冇帶譜，又 download 唔到，因為信號收唔到。